Dixon Yoga 教你將瑜伽融入每日每個生活細節，做真正生活美學家。從頭到腳，從內到外，從中醫到西醫，從養生到美顏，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星期日嘅早上喺聽完9點半鐘嘅新聞同埋天氣之後呢，我哋繼續從身體健康啦。早晨，除咗有程海欣之外呢，嚟到9點半鐘之後呢，又同大家講下一啲生活嘅習慣，一啲健康啲嘅生活態度吓。咁喺我哋若干個月之前呢，其實開始咗呢個部分呢個環節嘅內容呢，就係講瑜伽吓。咁所以喺呢一個時段入面出現嘅呢，當然應該有大師喺度，大師唔知去邊啊？問下副主席先吓。咁除咗有程海欣之外呢，仲有香港瑜伽協會嘅副主席啦，就係Judy。早晨，Judy。早晨，大家好。今朝早你帶咗一個姊妹嚟。係啊，不如由你介紹下呢個姊妹。好啊，佢叫 Coir。Coir 係。早晨啦，Coir。早晨啦。咁咧，佢咧就係都係全職推廣瑜伽嘅。咁佢咧就係香港瑜伽師範協會嘅委員嚟嘅。係啦，咁咧另外亦都係一個全職嘅瑜伽導師。咁亦都係阿 Sir 嘅徒弟啦。係。大家好。係，多謝晒 Coir 啊！我喺希望即係嚟緊呢個節目時間，或者如果今日我哋唔知講到幾多，你知我哋而家變成3個女子一齊咧，就噼哩啪啦會好多嘢講噶啦。有機會都好想了解多啲關於個 Coir 咧，你自己點解會開始學瑜伽，甚至乎而家即係做咗導師啦，做咗全職教瑜伽嘅人啦，仲喺呢個頭先講香港瑜伽師範協會入邊呢，有個職位係一個委員，就多啲做一啲推廣嘅工作嗬。冇錯。不過我自己好急不及待咧，因為同Judy 都係喺呢個節目入邊結咗個緣啦，又同Dixon 啦阿大師啦，今日佢就冇嚟到啦咁結咗個緣之後，咁其實都同Judy 都有講咗好耐，就我都好想試下空中瑜伽係點樣嘅。咁終於我哋喺一個即係安排之下，又得到Judy 咧悉心為我咁樣即係準備晒一切，咁就即係同埋一個 friend 咁去咗。我自己覺得去咗今次玩呢一個空中瑜伽嘅經驗，對於我嚟講係一個都幾特別嘅體驗吓。我自己去到嘅時候咧，同我想象中你個鋪頭咧係幾唔同嘅。係咩？點樣唔同法？即係我以為係好比較上係會嚴肅，嗰啲裝修嘅性咧係靜態啲嘅。但係點知我去到嘅時候咧，我就好開心啦，見到，因為一入門口已經有 shopping， 好多好 colourful 好靚嗰啲瑜伽嘅衫啊咁喺門口一個好近嘅位置，跟住即刻就已經聞到好香。你哋個廚房就好近嗰個 reception 個位㗎嘛咁跟住有啲坐嘅位啦，跟住行入去咧就開始係啲換衫嘅地方啊，同埋上堂嘅地方。咁但係在此之前呢，仲經過一個叫做哈魯曼嘅大道啊。係啊，你個同事介紹得好嗱，我都好記性啊，係咪先？咁令我知道原來我成日都話即係坊間好多朋友可能認識嘅就係啲咩高溫瑜伽啊，又或者喺即係喺地下枕平面玩嘅，或者而家好興玩嘅空中瑜伽。我哋節目入邊都有介紹過啦，又有咩半空啊，又即係高空啊嗰啲咁樣啦。咁原來仲有哈魯曼瑜伽。咁我走嗰陣時候又見到有啲朋友喺度做，我覺得都幾好睇嘅。其實即係佢哋好似攀住個牆咁樣啦，即係靠住個牆。哈魯曼瑜伽應該係空中瑜伽之後 next week upcoming 紅嘅啦。而家開始都有多啲 studio 做呢個，佢哋有啲叫長瑜伽啦。哈魯曼因為靠住埲牆做，冇錯。但係叫哈魯曼瑜伽咧，哈魯曼係梵文嚟嘅，係解咧神猴啊，即係馬騮嗰隻咧，即係好似好靈活啲馬騮爬上牆咁，所以就叫做哈魯曼瑜伽咯。咁我哋嗰條哈魯曼大道咧，其實可以話係阿 Sir 嗰個中心嘅 signature wall 嚟嘅，因為佢咧可以同時咧喺一埲牆度咧吊住20幾個，即係好似20幾隻馬騮爬上去。咁啲學員一齊上堂嘅時候，呢個奇景嚟嘅。係啊，咁同埋咧譬如有時我哋做表演啊，或者我哋上一次我哋中心開幕啊，或者我哋拍咗個微電影啊，遲啲先講個微電影啊。拍微電影我哋咧都係喺呢個 signature wall 度咧，20幾人一齊着住同一個顏色嘅衫，咁樣去做一啲 uniform 嘅動作咧，原來幾壯觀，好好睇啊！想睇㗎啦，即係我未去到有機會睇到你頭先講嗰啲微電影啊，或者宣傳嘅片啊，啲 video 嘅之前呢，因為我嗰日做完空中瑜伽，咁我走嘅時候咧，就啱啱有啲你哋嘅學員咧喺度上堂，咁我見到佢哋一排，咁我已經覺得哇，好靚啊！即係睇起上去都咁，同埋我自己做完之後，我同個 friend，咁我覺得成個體驗咧係好舒服嘅。去到入邊
邊，正如你喺我哋節目入邊之前都有講，我梗係搏命飲嗰啲即係 distill 咗，係啦，隔得好乾淨嘅水啦，係啦，而家坊間仲係講緊啲原水逆滲透鹼性水，係啦，跟住仲係啦，阿 Judy 又好好啦，咁我哋喺出邊又喺度坐喺度食飯啦，食你哋嗰啲即係一啲瑜伽嘅素嘅餐啦，吓。我都已經唔記得咗係啲咩，但係總之好好食。你記唔記得我嗰日食係咩？係嗰啲嗰個咩嗰啲咩飯啊？十穀飯係啦，係我哋又有個沙律啦，係啊啲柚子同埋紅菜頭係啦，好好食。咁跟住有個湯啦，素嘅老火湯啦，咁另外咧就有一個中式嘅餸，咁然之後咧就再加咗十穀飯咁樣撈飯食咁樣咯。係咁，當然你話即係對於啲聽眾嚟講，或者一啲朋友，如果喺佢哋咁忙碌啊，平時嘅工作啦，如果你話個 lunch time 有即係寬裕少少嘅時間，可能係個零鐘頭啊，甚至乎有啲朋友係一啲比較自由啲嘅工作嘅，可以喺嗰個食晏嘅時候。我舉例，即係我嗰日其實都係12點鐘去到先做咗個空中瑜伽，先上個堂先，咁跟住焗咗一陣間，跟住就坐低喺度食飯。跟住我同我個即係朋友一齊去，跟住我哋兩個突然間都覺得好眼瞓，唔知點解，即係平時我都有做運動嘅，你都知我有時會去做 gym 啊、跑下步啊、做下啲舉重啊嗰啲咁樣，咁但係嗰日個感覺咧。係好眼瞓嘅，咁究竟其實我個身體即係呢個，我唔知，譬如你有時自己上堂又好，或者你教啲學員都好啦，阿 Judy 都可以同我哋講下，即係嗰個身體個反應其實係代表緊啲乜嘢咯？點解會咁眼瞓？其實係嘅，有時會做完好眼瞓嘅，因為亦都可能咧通常咧喺倒轉咗嘅時候，佢有冇叫你做一啲呼吸啊？有啊，係啊，其實當你做咗啲好深層嘅呼吸嘅時候咧，其實咧你個身體係 relax 到啊，咁你 relax 到之後，咁你咪會。即係想延續個 relaxation 啦，咁咪會眼瞓咯。因為我咪就係話咧，好多運動咧都唔會刻意提你要放鬆、relax 噶嘛。但係瑜伽就比較特別嘅，佢係一定要你放鬆嚟到做咧，先至可以攞到最盡嘅好處。咁而都市人咪就係最需要呢一樣嘢咯。其實如果你做完跟住去眠一眠咧，其實應該效果最好。你點知我即刻翻屋企瞓咗一陣先，跟住翻嚟下半場係啊，落咗一下場。咁啊啱啦，嗰個冇嘥到啦。不過我覺得喺上嗰空中瑜伽嘅過程當中咧，我自己嘅體驗咧就係我自己喺出邊都有上下其他啲瑜伽堂，又就係因為嗰次嘅經驗之後，我好想比較一下，即係你哋啲導師啊或者上堂嘅方式啊，同即係其他嘅地方會有啲咩唔同啦。其中我自己覺得，即係我都有同啲朋友或者佢哋都有 share 翻，就係上堂嘅人數，即係喺個班入邊嚟講，其實有冇規定嘅咧？即係我見到就係你哋當日上堂安排嗰個咧，唔係好多人嘅，咁變咗咧，同埋你哋唔係淨係得一個導師。仲有一啲係助教咯，助教係啊，咁變咗咧就好貼身，好埋身。咁我身跟就有啲朋友喺度講啦，就話梗係啦，程海你去咁啊 Judy 而家特登安排啦咁樣。咁我覺得係咪真係咁咧？我等我問下佢先，還是你哋都係一個經常會出現上堂嘅時候模式就係咁咧？經常都有助教，但唔係一定每一班都有。咁但係你話唔係太多人咧，咁亦都係因為你揀嗰個時候又唔係真係最多人嘅時候。咁如果你話係夜晚黑嘅時段咧，譬如7點啊、7點半呢啲 prime time 咧，都會多人啲嘅。咁但係我哋多人極咧都係講緊30幾人啫。因為我知道有啲大型嘅中心咧就可以去到成50幾人㗎咁咯。咁而去到我哋30幾人嘅班咧，好多時都有助教嘅咁樣咯。咁啊呢個應該都係我哋幾 unique 嘅安排嚟，唔係咁多間都安排到。咁主要原因亦都係因為阿 Sir 佢係訓練大量嘅導師啦。咁其實我哋係必須要啲導師咧係要做實習嘅。咁呢一個其實相得益彰咯。嗰個實習導師又有真係實習嘅機會，而我哋啲學生咧亦都可以得到多啲貼身嘅照顧咯。你講得好好，因為其實嗰日我自己上完嗰堂空中瑜伽之後咧，咁Amy 係咪啊？嗰位導師係 Amy 係啦。咁跟住佢就話俾一啲好似卡我哋㗎。哦，係啊，係啦。投票噶係啊，跟住佢就話啦，你頭先大家上堂嘅時候有冇覺得邊位助教咧係特別教得好嘅咧？咁你就俾呢張好似一張即係俾1分佢咁樣，一個 token 咁樣，係啦，俾 token 係啊，俾個 card 佢咁樣，代表你覺得佢幫到你啦，做得幾好咁樣。咁喺個過程當中，我覺得就係啲見習嘅導師啦，或者啲助理嘅導師係啦助教啦，一方面佢哋真係可以有啲實戰嘅經驗啊，真係可以嘗試，因為你有時講或者話俾你聽要點樣教人，你落場嘅時候你
點樣執人哋啲動作係兩樣嘢嚟㗎嘛嚇。咁同埋你執完之後，究竟個學員作為一個即係接受你服務嘅人，佢個感受係點咧？佢係咪真係咁中意你咁樣去幫佢手咧？或者你幫佢執嘅時候，佢覺得真係咪幫到佢咧？咁我覺得好開心啊！嗰個過程係好似互相都喺度鼓勵緊對方咁，即係一方面佢執得我好好，我真係拎住嗰張卡係俾其中有一個人，多謝晒你啊！咁我真係覺得佢又會好開心，係啊係啊，我俾緊 token 佢又好開心。我覺得你哋諗到呢個 system 幾好，呢個係阿 Sir 諗嘅，真係勁嘅真係。我自己有一個咁好嘅經驗，都希望我哋啲財經台嘅聽眾朋友同樣可以試一試下去上下呢一個即係瑜伽去玩下嚇。所以今日咧，我亦都即係請求阿 Judy 一樣啦嚇，送翻俾我哋新城財經台嘅聽眾朋友。咁打通咗電話之後咧，我哋送10個啦嚇，10個嘅即係 One Day Pass。One Day Pass 係啦，咁可以帶埋一位朋友嚟玩嘅。電話號碼咧就1834204，1834204，唔好放個機會，而家好打嚟啦。我哋休息一陣，而家翻嚟繼續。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好啦，休息翻嚟咧，我哋繼續星期日早上嘅從身體健康。除咗有程海欣之外咧，當然仲有兩位瑜伽嘅導師喺度啦，兼且咧都係一啲專家嚟嘅吓。咁啊，除咗有Judy 啦，Judy 本身咧就係香港瑜伽協會嘅副主席啦。咁仲有今日咧就帶咗一位年輕，同埋我覺得阿 Chloe 俾我個感覺咧，同我上次上台依家先講，上次 Amy 咧係比較嚴謹啲嘅吓，即係佢會係緊張啲嘅，都令人有啲緊張嘅感覺，好驚做唔到佢個要求吓。但係 Chloe 咧就好開心嘅，下次有機會上下你堂先。多謝先。係咯，我見到你個樣，我已經係覺得係舒服啲。我諗住如果我上唔到繩咧，你會抬我上去嗰隻。咁啊 Chloe 咧就係香港瑜伽師範協會嘅委員啦，係啦，本身亦都係一位即係好專業嘅瑜伽導師。你做咗導師幾耐啊？其實 Chloe 做咗導師，我諗係大概半年至9個月度，半年至9個月。咁你覺得同你以前即係你以前就好似我哋咁樣啦，初初去學瑜伽一路去喜歡呢樣嘢啦。咁唔知點樣你又突然間就會即係開始去咗導師啦。咁但係你覺得即係作為一個自己參與一個瑜伽堂嘅人，同你而家去教咧個身份即係個角色已經唔同咗啦嘛？你覺得最大嘅感覺係點樣？會唔會好緊張㗎？咁每堂上堂之前有冇緊張嘅？第一兩次的確會嘅。係啦，而家就已經好定啦，係嘛？而家就好多啦，的確。以前自己學嘅時候，或者自己上堂嘅時候，真係出好多汗，同埋係好 relax 嘅。上完堂之後，而家就變相係上一堂我係要好專注我身邊嘅一班學生，特別我教空中瑜伽嘅時候咧，佢哋嘅安全其實係同地下係好大分別嘅。要好小心啊！呢樣嘢冇錯，因為係你喺地下嘅時候，其實即係你係唔係太容易會有受傷嘅情況。係始終都喺地下嘛。冇錯，但係當你喺空中嘅時候咧，個安全性導師方面會係比較着重啲。其實我自己咧，即係一路上次玩空中瑜伽，我都有啲矛盾嘅。正如我哋節目其實Dixon喺度嘅時候咧，我哋都有介紹過即係少少啦。當然對於兩位專家嚟講，嗰啲好皮毛，都有講過空中瑜伽。但係直至我自己體驗嘅時候咧，我個矛盾係咩咧？我個矛盾就係 once 你上咗條繩咧，其實你就覺得唔係好難嘅。但係喺嗰個過程當中，你上緊啊，或者未去到嗰個動作之前咧，你係好驚嘅。咁我成個人就好緊張，我所有嘢都抽得好緊。係啊，我個矛盾就係話，如果你過咗嗰關，其實有啲動作喺半空度做咧係幾容易嘅，咁但係未過到嗰關之前，有時又爭少少嗰啲角度咧，或者嗰條繩咧箍住後邊嗰啲位咧，可能係箍得有時低咗少少或者高咗少少，就令到你成件事係做唔到。咁我諗下，我都會驚跌落嚟啊，或者係驚咬親啊，係咧應該點樣調轉咗之後，嗰隻手掂唔掂地下，有時自己調轉咗係咁撐住喺地下，又唔得放鬆，即係呢啲就係好失敗嘅地方。面對我呢啲咁樣嘅情況，你會點樣處理咧 Chloe？ 因為其實Master Dixon佢教我哋嘅，你叫佢 Master Dixon，神級我覺得係。冇錯，上繩嘅時候其實佢好注重我哋學員啊，其實上堂嘅學生嘅心情啊，呢樣嘢係真，因為你上咗繩之後，你分唔到前後左右，的確係啊，所以呢一啲嘅情況咧，我哋係見慣咗嘅，係，所以要做好多深層嘅呼吸，而令到我哋去平靜到嘅，加上因為玩空中瑜伽嘅時候咧，嗰個嘅地心吸力嘅影響咧，會對我哋個脊椎全條嘅脊椎係非常之有幫助嘅，特別係好多學員
佢哋會生骨刺嘅情況咧，呢一個係加強咗會去改善到我哋嘅身體嘅狀況咯。即係當然我自己第一次去參與呢個空中瑜伽嘅時候，係一個好新嘅經驗啊，所以我有好多感覺都係好記憶猶新嘅。咁同埋佢喺即係阿 Amy 啦，我上次上咗堂係 Amy 你哋嘅導師，未開始上條繩之前，其實佢都做咗好多熱身嘅動作啦，喺個地下上高，或者有時係借助條繩做一少少嘅，都係喺地面上高做嘅動作。但係嗰啲動作咧，我已經喺度嗌晒咁啊！我可以話俾你聽咧，你如果喺個 reception 咧，如果你當日喺度咧，可能都聽到我喺度嗌，因為有一啲好簡單嘅動作。原來咧，我係發現我頭先或者我以前成日都好似懶巴閉，自己都有做好多運動咁啦。原來有一啲嘅動作咧，係你從來都冇喐過某一啲筋嘅。係啊，鬼鼠教啊，所謂嗰啲。係啊，哇！我有個 partner，佢喺我對面，即係互相咁樣腳板即係撐住腳板嗰個動作，哇！拉到我嗰個膝頭哥後邊嗰個筋咧，痛到真係我眼淚水都飆埋。我想話俾我而家仲記得嗰個感覺，哇！真係好痛好痛。即係我喺度諗就係話，我頭先講咯，我都做好多運動啊，即係都有平時都有拉下咁，但係咁簡單嘅動作點解係咧會有個咁大嘅反應嘅咧？阿 Judy 你又講下先。因為其實咧就我哋如果平時做運動咧，其實真係喐嚟喐去都係嗰幾條筋，喐嚟喐去都嗰幾條。我哋有好多筋嘅，真係。係啊，其實咧你成日都以為我做開啦，乜都得啦咁。正如咧，我其實都見慣好多咧嗰啲嚟報堂嗰啲咧，即係唔係導師堂又好，係導師堂又好，佢有時都話喂，我玩開㗎，你俾啲難啲嘅我哋心諗話係唔係㗎，難啲咁。因為阿 Sir 咧佢出名咧係即係拉筋咧係拉得好全面，同埋佢係好認真咁拉，因為佢真係會拉到你要去痛為止。阿 Sir 應該都好似講過話，痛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係俾個 signal你知道自己個極限去到邊，然之後慢慢去挑戰個極限，嗰啲筋先會鬆噶嘛。你永遠唔挑戰你個極限，你啲筋又點得嚟鬆咧？係咪？咁所以咧，好多話自己好叻嘅人咧，臨到尾我哋真係俾啲好難嘅堂佢上去都真係頂唔得住，覺得好痛同埋即係阿 Sir， 因為由於佢唔怕教啲學生點樣去處理個痛咧，變咗我哋啲堂咪可以幫啲學生拉得盡啲咯。咁所以你就會有呢種效果啦。因為嗱嗰日你痛，我哋唔會因為驚你痛咪唔中意玩咯。哎呀唔好，為咗留住你就唔要你咁痛，我哋唔會噶。嚟得跟阿 Sir 嗰啲咧都預咗係真係會有一個明顯嘅進步，即係話你上堂同埋落堂之後咧，你本來可能掂到膝頭，咁啊起碼掂到小腿啊，仲要掂唔到腳板，即係類似係咁咯。咁所以 that's why 咧就係嗰次你會有呢個咁嘅體驗咯，慣噶啦我哋都。同埋上咗繩嘅時候咧，即係除咗話喺個地面拉筋嘅時候有嗰啲咁痛嘅感覺咧，上咗繩之後咧，某啲動作係翹住嗰條繩係翹住你大髀啊，或者某啲地方咧，又係箍得好緊喎。跟住我就同我側跟個 friend 講，因為佢都有玩下空中瑜伽，佢話係啦，點解佢哋啲繩咁粗，即係唔係好幼細咁樣，係咪咁樣箍得？即係條腿好痛咧，咁跟住阿導師就話幫你通淋巴嗰啲痛啊！我吓，咦，我真係冇諗過，原來翹住咁樣都係一個方法嚟嘅。我哋初上嗰陣時咧，我都覺得痛噶，未玩過，但係玩多幾次之後咧，就自不然覺得唔係咁痛噶啦。因為當你啲淋巴咧，即係話你勒住佢咧，其實係嗰種勒住嘅痛啊嘛。係啊，條繩勒住咯。其實咧就係又係一種節流咯。其實阿 Sir 講嚟講去都係氣感啊、節流啊，嚟到幫你咧，就係跟住你一放鬆嗰下咧，佢咪充血，啲血落嚟咪滾咯。一發滾嗰下咧，其實就係達到嗰個咧沖走啲壞嘅膽固醇啊、啲毒素啊，咁同埋行血咯。咁所以咧嗰個勒住咧係必然要經過嘅。咁其實咧譬如你對第二次、第三次玩嘅時候，你逐漸就會覺得咧冇咁痛啊，同埋覺得嗰隻勒住係舒服添啊。係即係好似按摩咁樣啦，已經。OK 嗱，先提翻啲聽眾朋友吓，我哋嘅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204 1834204。咁頭先喺休息前都講咗啦。咁啊，今個早上咧就如果啲聽眾朋友有興趣吓，嘗試下玩下無論我哋喺節目入邊頭先講過嘅空中瑜伽又好，仲有一啲好似係啲溫室嘅瑜伽理療都有啦，又或者
哈魯曼瑜伽，如果你有興趣啊，挑戰自己，覺得自己都幾犀利嘅，又想嘗試下嗰種感覺係點樣嘅話咧，一個 one day pass 咧任你玩啦。咁啊，如果你有興趣攞到呢一個嘅通行證嘅話咧，可以帶埋一個朋友一齊嚟嘅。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204，1834204，而家可以先打嚟登記下。我嗰日真係去到你哋個地方試玩之餘，咁啊當然睇到你哋啲即係時間表啦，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瑜伽啦吓，咁當中有一啲咧係。如果我冇記錯咧，係一啲治療嘅瑜伽嚟㗎，係咪啊 Judy？嗰個最主要係治療啲咩㗎？嗰個叫做都市病治療，咁咧就係咪啲肩頸背痛嗰啲嚟㗎？類似㗎，係啊，我哋由頭做到落腳嘅。咁譬如咧頸啦，跟住做肩膊啦，因為膊頭好多OL 咧，其實咧佢膊頭好硬㗎，因為成日咧對住個電腦啊嘛，咁樣架起啊嘛隻手。跟住就同你開胸咯，因為咧就係揞個上背，等你唔好寒背，即係 open 你個 chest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跟住就會再做肚啦，肚咧就係好多時好多胃氣啊，同埋咧就係便秘啊，呢啲係咪都係都市病嚟噶嘛，係咪？咁然之後跟住就可能做下小腿啦，因為可能着得高踭鞋多啦。我哋有個動作叫釘書機啊，真係係啊，就係滿清十大酷刑，係啊，冇錯。哇，就係我嚟揞嗰個小腿啊，等你嗰個小腿咧就唔好咁腫啊，咁硬啊。係啦，咁如果咧睇下啦，每一班嘅設計唔同嘅，咁有少少時間，有時亦都可能會做一兩個倒轉嘅動作啦。呢個咧就係愛嚟改善個睡眠質素，同埋咧就係醫頭痛嘅咁樣。咁所以咧嗰個咧就會係多啲兩個一組嘅動作啦，嚟加強嗰個治療作用啦。咁有時我哋亦都可能加一啲輔助工具，譬如滾石啊，或者係雙峰啊。雙峰係一嚿木有兩個拱起嘅位嘅，愛嚟去揞嗰啲穴位啊。咁變咗就係嗰個針對性治療性係強啲嘅。咁我都有呢一類瑜伽玩嘅，係幾特別吓。有興趣吓攞個 one day pass 嘅朋友，記住電話號碼係1834204，1834204。好，今日傾到呢度先，下個星期同阿 Chloe 傾多啲吓，關於你吓點樣加入呢一個大家庭嘅經過，幫佢聽好嗎？從身體健康主持程海欣，生活美學家由 Jackson Yoga 贊助播出。